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啊！今日我哋嚟煮一個豆豉鯪魚炒油麥菜，5分鐘就搞掂噶啦。我哋而家介紹下材料先：油麥菜1包，我哋有大概2棵；豆豉鯪魚1罐；蒜頭1個。蒜頭爛可以用蒜蓉嚟代替㗎。我哋將油麥菜開2，要頭同埋個尾，切咗個尾佢。如果太大棵嘅話，可以1開4，而家我哋1開3。我哋切咗蒜頭先啦，蒜頭切片。豆豉鯪魚用邊個品牌都冇所謂㗎。我哋將豆豉鯪魚1開3段，用鉸剪剪或者用刀切都可以㗎。我自己就唔中意切到咁碎嘅，記得留返啲豆豉同埋啲油啊，一陣間有用㗎。油麥菜我哋洗好啦，我最中意食個就係個框。所有材料都準備好啦，我哋可以開始煮食啦。首先我哋開個中火，燒熱個鑊。我哋加返頭先留低嘅豆豉鯪魚啲油啦。我哋準備好我哋嘅蒜片，可以擺埋落去，開始煎香佢啦。我哋煎到佢燶燶地，聞到有蒜頭味。而家我哋將啲豆豉鯪魚都擺落去煎香佢，因為本身佢係熱，佢係凍嘅。如果食香口啲，可以煎耐少少。記得加返少少豆豉落去啊，咁樣會香啲嘅。我哋可以落埋啲菜落去，冚返個蓋，咁就會快腍啲。記得保持個中大火嘅火力啊！你睇啲菜開始腍啦，我開始聞到一陣香味啦。我哋落返啲糖落去，雖然我唔係幾中意食糖。煮好啦，我哋可以裝起佢啦，準備開餐。呢個餸好簡單㗎咋，你哋都可以試下啦。
呢條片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多謝你啊！我哋下次見啦〜